now that our love has capsized. Capsized. 今日係到咗北海道第3日，一早起身就聽到露台出面傳入嚟嘅鳥聲。行出露台，再欣賞下洞爺湖嘅美景，再喺露台飲杯咖啡，真係件賞心樂事。跟住去浸多一次溫泉，然後再食埋佢個早餐。今日嘅早餐又係自助餐，都幾多嘢食。食完早餐，收拾行李，開始今日嘅行程。今日會先去洞爺湖展望台，然後再去地獄谷。離開酒店，經過洞爺湖八景，泊低架車，又喺度打下卡，影返張相留念。行一陣走人得噶啦，開另一面啦。係啊，好，影完相，繼續我哋嘅行程。沿途只見車身兩邊被紅黃綠嘅大樹包圍，風景非常優美。大約半小時嘅車程就到咗目的地。呢度泊車係要收費嘅，不過泊一日都只係500日元，即係大約30港元，都算合理。呢度其實都幾大，有好幾個景點，可以去超和新山紅牧場睇下啲熊熊，又可以搭纜車上有珠山火口原展望台，行下山睇下風景。因為一陣仲要去地獄谷，時間唔係好夠，所以我哋選擇咗坐纜車上有珠山，排隊買咗車飛。每人約需要1800日元，即是大約100港元。開始排隊上吊車，喺行駛緊嘅車廂向外望，一層層七彩繽紛嘅顏色呈現眼前，又會再一次驚嘆造物者嘅偉大。搭咗大約10分鐘，已經到達有珠山展望台，呢度可以飽覽整個洞爺湖嘅風景。雖然呢度好多人，但係呢度地方好大，喺度一路睇風景，一路吸收呢度嘅新鮮空氣，可以忘記一切嘅煩惱。呢個位得唔得？影完相，睇完展望台嘅風景，開始向火山口出發。因為已經好耐冇行過山，所以都有啲緊張，真係好驚自己體力應付唔到。不過沿途見到啲風景咁靚，行咗好耐都唔覺得好攰喎。有珠山形成於1萬多年前，係北海道洞爺湖以南嘅一座活火山，光在20世紀就已經噴發過4次。喺2007年，有珠山被選為日本地質百選之一。呢邊嘅地底運動仲係相當頻繁，周圍仲會見到不斷冒出熱騰騰嘅煙霧，相當壯觀。
哇，好靚啊！呢個景。沿住山徑向前走，兩邊長滿蘆葦嘅小徑，實在令人心曠神怡。再向前望，可以見到火山口已近在眼前。手唔痛啊！哇，擰住面好靚。但係真係唔知仲要行幾耐先到，所以唯有放隻航拍機上去探探路先。Younger than the mountains, flowing like a breeze. Country road, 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 West Virginia, mountain mama, take me home. Country road. All my memories get around her, my lady, stranger to the water. Top and thirsty, fingers on the sky, glory trace of moonshine, too short in my eye. Country road, take me home. 睇見航拍機傳返嚟嘅影像，發覺漫漫長路，又要趕住去其他景點，於是唯有返轉頭，上返山頂休憩處，呢度嘅景色又另一種感受。Driving down the road, I get a feeling that I should not be from yesterday. Country road, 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 West Virginia, mountain mama, take me home.都係成個白。沿路行返去展望台嗰邊，有幾張好大嘅圓床，可以飽覽山下嘅風景。哇，好舒服啊！係啊，無敵景啊！跟住覺得有啲肚餓，去咗展望台個小食店，買咗件三文治同咖啡，醫下個肚，坐喺度食下嘢，欣賞無敵湖景，真係唔想離開。不過真係時間不留人，快樂嘅時光總係短暫嘅。坐返纜車落山，再欣賞下呢度嘅風景。哎呀，架車到咗原來，醒佢醒啲。落到山腳個車站，有一個賣紀念品嘅商店，於是又行咗一陣，睇下有冇嘢可以買。係啊，
貓，以為係隻貓，原來係頂帽嚟嘅。6萬蚊。我都冇出嚟嘅。这人家这个不就人民？这人民。帶埋啊，360。呢個安眠係呢個羊羔翼。呢個肥嘟嘟。離開前見到間雪糕店，咁又忍唔住買咗一杯嚟食。買雪糕食啦。啊，貴啲，哇！見到呢間小店啲蘋果好靚，於是買咗幾個，一陣去地獄谷路上可以醫下肚。買啦，就買咗個蘋果500 yen 啦。係啲番薯粟米嚟㗎，番薯嚟㗎。哦，咁唔食。番薯係小potato啊，300啊。其實咧，你幫我影喎。經過山谷，穿過隧道，喺高速公路上有中途休息站，可以俾你加油同去下廁所。呢度嘅環境都好好，可以望到遠處嘅風景。咩啊？影到啊！影到張打洞啊！而家我揼個圈咁樣，哇！中都有啲食品啊，廁所。我呢個直情係叫有珠山嘅7-Eleven。離開加油站，繼續向地獄谷進發。有條狗㗎啦。經過1個多鐘頭嘅車程，終於到達地獄谷。啊？唔係喺路上㗎，呢度有個景點喎，9萬米啫，地獄谷。咁同我講30一個。上，哇，好靚！9萬啊！地獄谷嘅名字來自於佢嘅地熱活動同蒸汽湧出嘅景象。呢度有多個地熱地區，包括著名嘅地獄谷溫泉街。呢度嘅地熱活動導致泥漿同硫磺嘅湧出，形成咗各種奇特嘅地貌景觀，好似有硫磺池、泥漿池同蒸汽噴泉。遊客可以喺登別地獄谷欣賞到地熱景觀嘅壯麗景象，感受到地底下湧出嘅熱氣同蒸汽。此外，呢度仲有多個溫泉設施供遊客使用，可以享受放鬆身心嘅溫泉浸泡。
係啦，溫泉嚟啊嘛。拎過嚟，拎過嚟，拎。10個 minutes 就到啦，呢個大個大倉。1、2、3，都係啲岩石。上呢度啦。因為搭緊船。拎過嚟，拎過嚟。點解我想過返嚟呢邊啊？啲人仲未走喎。離開登別地獄谷，我哋要揸車去札幌市，會喺嗰度酒店住2晚。搞成半個鐘頭，終於泊到架車啦。係啊，食唔食啊？哇，好大嘅光管招牌啊！呢度就係札幌嘅街頭啊！咩叫冇料情報啊？返到札幌市酒店，辦完入住手續，都已經8點幾，於是又要出去揾食。行過橫街，見到裡面好多人排緊隊，原來呢度係條拉麵街，因為已經好肚餓，於是決定喺呢度食晚飯。竟然仲有小肥羊！呢度就係我哋酒店附近啦，就係住呢間酒店。食飽飽，返酒店又可以浸溫泉，然後先去發個好夢。北海道大部分酒店都有溫泉同停車場，所以唔使擔心泊車嘅問題。聽日我哋會去小樽白色戀人工廠、三角市場同埋小樽購物街。睇完片記得點讚、分享同訂閱是乃康抗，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來源，多謝。